大家好，地膽帶路由香港，我係阿色，今集同大家去旺角飲靚湯。過年後呢幾日又凍飯，把握最後時機食個臘味糯米飯。但我屋企又冇糯米，所以醒起喺油麻地有一間外表係賣油渣麵，但係內裏有得食糯米飯、飲靚湯同埋炒蜆。相信好多人都知我講緊就係呢間恆達。係啊，我都係嚟飲湯嘅。我就第一次嚟，當然問下地膽呢度要食啲咩啊？咁佢就晏晝11點開，我11點半嚟食頭圍就飲到頭啖湯。今日嘅足料靚湯就係雞腳湯。就係好掂嘅。啊。係。嗰度幫嗰啲的士司機嚟食啊。我係，哇！的士司機最熟路啊。佢真係咁一路飲靚湯，一路就同地膽喺度吹下水。咁佢呢個湯大家都見到啊，好足料。飲落真係有雞腳味，即係雞腳嘅味同雞味又有啲唔同。咁而佢個雞腳呢，又唔係炆到好腍，仲有啲嚼頭。咁呢度呢，亦都好出名食豉椒炒蜆。另外一個呢，就係炆雞腳。至於呢個招牌油渣麵呢，就咁睇 Google Map Review 嘅 comment 呢，我建議留翻個肚食油渣麵以外嘅嘢。尤其係呢度有好多懷舊餸，例如地膽呢碟蒸牛肉。而家啲茶餐廳唔會咁樣整俾你食，咁同大家出去睇下有咩蒸飯食先。除咗有蒸肉餅、臘腸蒸雞，仲有呢個蝦醬蒸肥豬肉，啲肥豬肉仲要好肥。另外我就跟咗呢個糯米飯，所以就冇叫到臘腸臘肉。咁先扒啖糯米飯先。其實呢個糯米飯大家見到好大碗，咁我就準備打包翻屋企同屋企人再食過。咁屋企人都一定注定係食我口水尾噶啦。佢嘅飯就比較軟糯，唔係生炒，所以就唔係一粒粒。不過天氣凍，就係想食呢啲有能量嘅嘢。食完全日都咁有 energy。呢個糯米飯雖然冇嗰啲臘味，但係淨係蔥同埋花生已經好好味。尤其係個花生炸得好鬆脆。咁阿姐仲好謙虛咁樣，唔係佢整嘅，去隔籬間鋪頭買嘅。不過佢就話嗰間嘢啲花生係好正。同埋阿姐亦都同我講佢好憎預製菜。咁呢個我好認同，即係除咗中央廚房預製菜之外，可能遲啲我哋都要食一啲一包包 pack 好晒嘅預製菜。咁呢類型嘅小店幫襯附近嘅街市買材料煮俾大家食，係會越嚟越少。同埋依嚿肥豬肉係成嚿都係白色冇瘦肉嘅，咁呢種就係傳統小店嘅味道。你驚就唔好嚟食。因為而家出邊連鎖店做 marketing 嗰啲，通常都係左膠嘅，淨係識搞食嘢要健康有型。雖然呢碟蝦醬蒸肥豬肉好多肥豬肉，但係食呢啲直接嘅脂肪，可能健康過食牛油好多倍。而呢碟蝦醬蒸肥豬肉呢，啲蝦醬係冇撈勻，呢個亦都係呢度嘅風格，所以我翻屋企再蒸佢，撈勻啲再食。蝦醬好香，唔算太鹹。阿姐亦同我講喺隔籬間鋪頭買嘅啫。但係佢識揀最靚嘅材料整嘢俾我哋食，就已經非常之好。尤其呢啲小店，你冇理由要求佢係米芝蓮大廚，上碟菜都有啲伴碟要雕花。特別係嚟呢度嘅客人，通常都一定會飲呢度啲湯，係一種住家菜嘅味道，冇味精。咁呢碗湯除咗有雞腳、豬骨，仲有啲龍眼啊、紅棗，最緊要係足料。所以個湯就好濃啊，尤其係香港人飲湯都一定有個動作，就係食下啲湯渣，攆下啲骨，係別有一番風味。喺度又同大家講下 UX， 好多人都會覺得地鐵站間傻福堂啲湯係味精冇料，我相信係因為啲湯包冇湯渣，感官同埋經驗上覺得嗰啲係罐頭。咁當然隻味道做唔做到屋企媽媽隻味道呢？亦都好重要，例如嗰個雞腳湯，雞味嗰種鹹味重得滯，就會落啲蜜棗啊、龍眼燉和翻佢。咁呢啲亦都係大集團未必做到嘅味道。咁所以嚟呢度飲靚湯嘅人呢，屋企通常都係有模範主婦，即係屋企阿媽同埋老婆
係未必會煲湯。最後同大家講埋個價錢啦。嗱，有好多人話呢度平嘅，牆上面嘅餐牌亦都冇價錢，係omakase。咁呢餐中午飯我就食咗95蚊，一個細湯，糯米飯冇臘味，再有一碟大大碟嘅蝦醬蒸肥豬肉，油麻地山卡拉地方，屬於平定貴咧？大家又歡迎留言。但係如果你中意食啲懷舊嘅味道，都推薦嚟呢度試下，因為茶記俾唔到你。如果你想支持小店，或者想揾翻人情味，拒絕預製菜，都可以嚟呢度幫襯下。中意個 channel 同大家捐窿捐罅，發掘香港僅存嘅懷舊小店味道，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 channel。呢條片係講咁多，拜拜。